望到嗰過癮啊！過咗啊！嗰個位即係冇。總之嗰有間屋嘅嗰度，即係冇斜窿啦嘛？有間屋嘅總之嗰度。大空地啊，見到飛鵝場啦！喺呢間屋啊嘛。哦。哎呀，呢度好靚喺度。總之係過咗呢個入門口啊！呢度好靚啊！咁跟住由高嶺啊，去到富香林。好。睇下今日影唔影相啊？好。可能多啲嘅同事嘅。影，我有帶 cam 嚟啊！哦。有啲 cam 嚟啊！不過盡快影啊你，唔好阻住你。咁但係我唔使嘅，冇所謂。過咗豐香林，到豐香林嗰度過咗之後，望嗰條斜就小心啲。知道。嗰度。呢邊上我去過一次，我玩過一次，都係推車，係去大潭水塘跳喎，唔係上田夫仔喎。大欖水塘。係翻上一次嗰個啫喎。都要推車。即係反方向咯。係咯。啱啱入坑嗰陣時。不過而家得嘅。係啊，唔知。豐香林斜過嗰度啦。唔係㗎。唔係斜過嗰度，肯定斜過嗰度。即係斜過反方向。喺大欖涌嗰度，肯定。豐香林都係最斜嘅一個斜嚟嘅，即係如果係。我上網睇上亦都睇咧，最斜16度嘅，即係田夫仔就話係16度嘅。但係就唔會，但係就唔係好 Q 好長咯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個個都死晒啦嗰度。係有好領16度。同埋你可以打斜打橫。係咯。捱啊嘛可以。支持啊。係啊。所以最緊要你咪工人姐姐咩話？係啊，我買㗎嘛，但係買餸就唔緊要。係。唔係嘅，講真嗰句，你呢啲有錢撚嘅自己搞翻好啲嘅。唔係啊，我講真，你費事大家唔係唔開心，最好啊咁樣。同埋最主要就係咁嘅，我有單車啊嘛，單幾遠啊？去打理好屋企啲嘢已經得啦，已經即係好老實嗰句。我就處理翻我嗰部分嘢。幾遠㗎啦，嗰斜路冇咗㗎啦。紅色紅葉。咦？我喺呢度有啲係啊。但係可能前面靚啲係啦。前面靚啲呢度，呢個靚啲喎應該。係啊。呢個幾靚喎。搭唔搭架？
幾靚嗰度，啲望嗰條斜嗰啲你望落天光深淵啊！哦，咁你可以 rolling 㗎嘛？好，呢度可以 rolling 㗎嘛？可以係啊，即係 rolling。嚇，OK。田夫仔，係咯，你諗下都嚟到上次嗰個黃黑嗰度，差唔多啦，要好似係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差唔多啦。去到嗰個位先至咩咧？都係去到嗰個黃黑嗰個位咧，先至咩？應該嗰度最應該就呢度咧，呢個嘢應該都係影住先而家去嗰度，跟住又喺度踎緊呢度。喺嗰個最多㗎啦，過咗㗎啦，冇啦，啲冇㗎啦，唔緊要啦，有嘅咧，有㗎啦，呢度真係仲有下次，呢度落斜㗎啦。OK。上次真係，應該係要個分叉落嚟，好多睇下先。喺前邊應該係，因為上一次分叉路口啊，上一次路口。打大佬。
啊！一行過咗就好大劑嘅嘛。皮膚仔喎嚇落喎，哇！嗰個就係斜到死嘅都係。斜！哇！睇個隻馬標啲斜度紅色喎，點解好得人驚喎？係啊，唔係佢好多地方係有咩河貝啊，又咩咁樣。佢入邊有好多，即係佢好多個 section 咧，咩清快堂嗰啲，係咯，斜嗰啲咯。係啊，我聽人講嗰地方清快堂嗰啲咧。係啊，所以咧我都唔夠膽咩嘅，即係我都要睇一睇個。哇！個馬標啲斜度顯示真係爆晒燈嘅喎，大佬。係啊。我睇下我哋。應該冇錯啦，係嘛？應該冇錯嘅，係啊。向住個山行，向住個山行咯。向住個山行仲有一斜。加油啊！點啊？哇！15度車都，16度車。冇㗎啦，係呢啲㗎啦。呢啲啊，咁多啲。咪即係我意思話你係呢啲咁嘅嘢喺呢度都不斷有啲咁嘅嘢喺度呢啲。即係唔係 keep 住到啲？係啊，所以唔係，即係你要睇自己嘅節奏。係啊。唔好真係唔好俾其他人知道。未到頂都未知啊！你有 power meter 係啊？冇啊！而家純粹睇個斜度，即係你可以睇住自己有咗 power 同埋嗰條路嚟嘅。睇條路咋，乜都唔睇啦！睇條路個斜度會唔會有回氣？啊！嗱，呢啲位唔可以回氣。係啊。即係所以你話有16、17係事實，但係你呢啲位你係慢碌㗎嘛。係啊。哇！如果你一見到平路就即刻追時間驚死，追唔到啊嘛，咁你咪可以咩咯？留翻落嚟爬下一個16、17咯。唔知前面係咪啱個鬼佬嚟？但係佢慢慢追佢，唔好追佢啦！梗係唔追啦，唔知做咩？我唔追嘅，所以我尤其是上呢啲大長車，所以點解我話我要喺後邊咁解咯？我唔想即係影響咗你嗰個 cadence。知道。因為每個人都唔同，真係好老實講 cadence 呢樣嘢係，因為你未踩過啊嘛。係啊。你唔知。唔係有馬標望嘅。你自己先知道自己幾時爆㗎嘛，真係。即係。有馬標係偷雞望到地圖咧，上落位咧。回氣位咧，喺度安全啲。有心呢啲位咪可以回氣咯。有心理。所以你話16、17。有心理準備啊嘛。係啊，你都用好多位可以回氣嘅。係啊。咁咪咁舒服過石崗喎。石崗上應該辛苦啲喎。其實石崗都好多回氣位嘅。踩可以回。可以回嘅。佢係夾龍，佢係頭嗰2個發夾彎比較啲。係啊。咁咪回氣位10度回氣位嚟嘅喎，都係要。係啊。咁但係真係可以回氣㗎嘛？嗰啲位，唔係仲有去過暗斜平地後個，嗰個都可以用嚟回氣嘅。過咗呢個咧，呢度又係金嘅，唔好咁過啊！所以好，即係上到就得㗎啦。知道。係啊。唔怕慢，最怕停。你如果留翻一力咧，到上波波。有啲咩特別？好。
應該係最後一個斜路啦。佢真係唔好斜就唔好太過咩啦，即係唔好太過 aggressive 啦。過埋呢個平路，之後最後第一個斜路。應該冇咯喎，冇咯喎，冇大斜路咯喎，喺度馬路到馬路啦。咩大欖越野加班勁嗰塊牌㗎嘛？係咯，係啊，咁就唔係咯，冇難度啦呢度。哇！後邊仲有喎，大欖越野單機嗰塊牌。係咩？係啊。咪爬坡完㗎啦，佢話仲有。唔係都未到大欖越野單機200米喎。係嘛？呢度上啊，呢度上啊。上啊！好。呢度係啊。哇！呢度。呢個馬標唔 show 出嚟嘅，去到尾啊！係啊，唔好咩啊！嚟啊嚟啊又嚟啦！哇好啊！先至係咩啊？係啊，氣肉啊！哇後邊都好斜喎！係啊，你唔好咩所以後邊哇黑曬喎，黑曬喎後邊嗰度啲啲咩嗰度。總之唔好理啦嚇，你踩翻幾哇！哇！仲以為完添。唔係啊，冇咁容易啊，梗係。你中意踩翻自己節奏啦，新哥。知道。保持啲距離，等間跌，驚跌車皮，殃及無辜。大家咁話，我哋要加沙落嚟。
你啱快咁多都冇，你睇到啦。呢一段都唔好斜啫，係最尾仲有一段。係總之唔好咩啦。最尾仲有一段係啊，黑色嘅。9度以上嘅。前面平啲㗎，前面平翻好多啦。應該係嗰塊土。呢邊啊？唔係，我哋落去嘅要。嗰邊上越野單車㗎嘛。一踩過啦，分兩腳，我分兩腳，一腳過。呢段平完之後咧，再一個大斜好。係啊，一個大斜。睇住，呢度。哇！16度啊！咁咪咯。15啊！好彩一陣間啫。係，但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咯，呢度好老實。
好平路嚟嘅度，平路嚟嘅。咁咪借風力咯又，咁可以小心啲，即係驚風吹過嚟，中翻嘅。佢老尾啊，一嚟就嚟啦！哇！先衝上去啦！你睇下，14.5，啊！衝上去先，棘住個底。前面打大佬啦！黑色嘅車度，回一回氣先，唔好講先，唔好同佢黐線。係啊，咁樣好易分辨自己咯。係啦，咪你諗下知啊！我哋喺後邊嘅，啊，咁我哋喺左邊。係啦，咁咩飲啊？係啦，突圍上，轉頭爆計一次。大佬，你仲要上波啊嘛？嗱，你上，所以我成日話唔好上波難啲，打亂節奏啊！就係啊。上波都要接近30分鐘啦。係啊，我諗我唔得添。即係踩上波啊！係啊，我諗我唔止啊。可以。即係我話 around 啦，係啊。係啊。即係多啲少啲啊，唔好理啊。我都要成40分鐘啊！我最快一次喺石崗上排35，跟住喺牌坊上波波，好似要40分鐘。啲人點可以40幾分鐘由石崗上到上波波咧？唔係我49嘅，我最快個 PR。40幾分鐘係咯。但係我都係試過一次啫，係啊。石崗上到我 around 50至石崗到波波啊！係啊。哇！點上啊？嗱咁嘅，如果用呢架車咧，我唔轉波嘅，大約都係用尾3個飛輪咯。如果上牌啊，keep 住係尾3嗰個飛輪咯。咁撚黐線！我依家3點啊。咁即係可能係27啦，26。係啊。26、25、26、27呢3個。係啊。呢3格啦。係啊。但係我就唔轉波㗎啦。但係你係除咗某一兩個。但係你係36拖喎，大佬。係啊。係咯，咁你計翻咯佢。好少。我34拖，我着數過你喎。咁冇所謂嘅，咪我仲有2飛我唔用嘅。救命飛嘅，救命啊嘛！我用尾3個飛啫，我係。救命紙。差唔多啦，就話呢一次係冇啦。真係最後啦，真係。但係睇嚟東涌道係斜啲喎。應該係。呢度斜啲，加上踩過波。同埋加上有巴士咧。你講新東涌道。係啊。應該咁講，佢連續。係啊。佢連續咯。就真係斜啲喎。同埋佢連續咯，佢係。呢度起碼冇車安全好多。係啊。
17啊！所以18添啊！我呢段係最高嘅。專心捱上去。唔好講嘢。唔好望上邊，淨係望下邊。越望越驚。19，黐鳩線。21。完啦！係咯，所以不過都唔會太過輕率。係啦，個鬼佬唔咗啦。你諗下。喂，仲有嘅喂，應該有啲嘅，但係應該冇呢度咁咩咯，呢度應該最窩嚟。差啲想放棄。好彩馬邊望到啫，如果唔係放棄。唔使嘅，永遠唔好用10成嘅就得。11成啊！
唔係10成啊，係飲奶你出埋嚟嘅。爬波完啦，同阿邊話俾我知爬完波啦。唔係咩咯？用啲鬆嗰啲，鬆乜都冇用啊！而家。呢啊？落去啊！唔咁咪落去啊！攞你命！真係走喎！你啊，翻點解屯門？你想點啊？你係咪想經屯門嗰邊？經屯門走啦！咩話？屯門走啦！屯門喺藍地。元朗度食個晏，食完個晏之後碌單車嘅翻去，咪唔使行晏通。我睇下，阿榮晏晝，我今晚晏晝屯門嚟喎，睇下係咪佢？咁我同你咧一踩清啲。好啊，好啊，上埋波波先係嘛？上埋啦，嗱我唔得嘅，即係連到佢哋咧。得你話事啦。你食晏咪可以喺元朗度。得冇問題啊，好。即係翻去。好。好。左右啊嘛，嗱啱好去食晏就可以。辛苦你啊！唔係，即係我係咪都玩㗎啦？你知我個禮拜6翻鋪頭之前，我都一係上波，一係上飛鵝山嘅，即係睇下玩邊度啫嘛。即係我又咁耐冇試過大欖咯，玩過咪又玩下大欖咯。哦。即係嗱，真係冇乜。官平你唔好要我，知唔知啊？咩話？官平路你唔好要我。你玩下，你覺得自己得，你可能你就會挑戰嗰度嘅。官平你唔好要我。唔係我講真嘅，我唔係講埋啲嘢喎。哇！唔係咁嘅，挑戰到都開心。你想換咗個1132先？我會換，我會嗰個係啊，我會攞嗰嚿，攞嗰嚿試下先，試下嗰啲。你可以咧唔玩觀平咧，又可以咁樣試下玩紅花嶺。哇！唔係紅花嶺我都順路嘅，嗱我點玩嘅？我就去鹿頸之後就上紅花嶺。唔好講先，落斜好危險。係啊，好啊，冇分心，呢個好危險。早晨啦！喂，